嚟朝聖一下，終於，哇！哇！有啲碎片啊！全部都係啲碎片，嗰啲大塊少少。哎呀，得啦，好啲，你好似好似好啲，好似識甩啦。不過應該都係啲唔係好靚嗰啲啊，應該係啊。側邊好硬，咁你咪再整多兩下前面。哎呀，去晒側邊，係啊。藏咗少少出嚟。哎呀，佢插唔到落去，佢插唔到落去就。哎呀，個口涼啦，咪係咯，咁你俾啲厚少少嘅食食啊。嚇？呢個。哎呀，唔得啊！好啦，有呢度啊，都有啲大塊少少嘅，但係點樣攞走好咧？又話有膠袋嘅上面，好彩自己個袋抄咗咁樣嘅嘢出嚟。裝滿成包啦，叫做。哎，係咪跌咗兩塊？係啊，好辛苦先後兩塊啊！哎！哎，差少少。哎呀，跌咗6隻係嘛？係啊。哇，好似好多，但實真係跌咗。咁都出唔到個塊，點啊？OK， 識甩咗咧就多咗好多啦，但係抵唔抵我哋真係唔識啦。我洗咗啲花膠啦，而家滾佢，跟住焗一陣，滾啊！我哋仲買咗冇激素嘅雞啊、雞腳啊，同埋啲豬骨去煲。哇！出完水之後，而家再加埋呢啲配料落去。等陣再擺花膠，我哋而家擺埋啲花膠落去啦，原來有啲都幾大條嘅喎，大家覺得點啊？